咁我相信呢，頭先同學呢睇公營嗰條片都會可能立到下呢條題目啦。咁我都會講下呢啲題目應該點樣做嘅。咁呢個呢，其實係一個叫做化簡嘅一個指數啦，並以正指數表示答案。咁我哋就要識點樣將負指數成功變做正指數啦。咁樣呢，去到呢一度嘅時候呢，我哋會先處理咗個括號先嘅。咁樣當然啦，我哋其實係可以抄咗個題目先啦。A 嘅負一次方，B 乘以三次方，再 over 翻 B 嘅二次方。咁樣呢，我哋其實可以處理呢個括號先啦。頭先講，咁就即係將呢個三嘅次方俾咗 A，同埋將呢個三嘅次方俾埋個 B。咁樣點樣俾佢呢？咁其實呢，喺括號出邊嘅話呢，就會係負一乘以三啦。跟住 B 其實 B 係有一次方乘以三嘅。咁再除翻 B 嘅二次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會發現我哋得翻嘅嘢就會係 A 嘅負三次方、B 嘅三次方同 B 嘅二次方。咁其實去到呢個時候呢，有一個方法可以令你乜都唔使理，乜都唔使理嘅時候，但係我哋都會計到啱嘅答案嘅，就會係用上減下，因為見到除號啦。咁你見到 A 嘅負三次下邊冇嘢啦，咁所以 A 嘅負三次就要抄啦。咁頭先講嘅上減下就會係三減二，然之後你就會出咗 A 嘅負三次啦，同埋 B 嘅一次啦。另外呢，你會知道負三其實係代表緊我哋將 A 嘅三次擺落分母度嘅，咁樣所以而家個分子咧就會整翻 B 啦，個分母就會整翻 A 嘅三次啦。咁樣去到呢度，你檢查一下係咪全部嘅指數都係一個正嘅指數呢？如果係嘅話呢，就代表你其實已經完成咗呢條指數化簡嘅題目啦。